人哋撞瓜啊，或者係咧突然之間咧有嚿嘢跌咗落嚟，有篤雀屎跌咗落嚟咧，你就得咗腦震盪啊，呢啲叫做意外。但係你無啦啦咧，你喺度咧搭尾嘅話咧，呢啲咧就唔係叫意外嘅喎，呢啲咧係叫做眉目傳情啦，然之後有心勾搭嘅喎。講真嘅，講句公道話，係咪啊？直播間嘅人，何曉芬，你聽到未？志軍都咁樣講啦，你仲為難我？咁即係唔係為難啦，即係有意勾搭啦。唔係啊，小圓姐姐咪話勾搭啊！頭先志軍佢都話咯，我哋大家真係一場意外。當時我飲醉咗，然後頭好痛，我就瞓着啦，都話咗係意外啦。志軍，你係點樣去發生呢場意外嘅呢？咁我都話咗係意外，我話係意外就係意外啦。咁點講呢？係咪呢個叫做 quit chain 㗎？啊，係意外都話咗係意外咯。係咯，你點樣去產生意外咧？嗱，咁佢咁嗱，你個妹仔咧係意外啫，咁你又點樣產生意外嘅咧？你哋兩個之間，你點樣又有意外嘅咧？阿倒數第一咪你好，點樣意外法啊？小姐姐你唔好聽，當時大家飲醉咗，咁樣唔知道。點會唔知咧？你哋真係唔清醒嘅咩？兩隻動物咁樣就添埋一齊咩？因為我係比較少飲酒嘅小圓姐姐，咁當時飲到比較多，咁點解你要飲咧？飲醉咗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點解你哋唔係結咗婚嘅咩？阿妹點解會喺你哋屋企住嘅？阿姐姐，小姐姐，我係收留佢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，點樣收留？佢啊，冇嘢做，我揾嘢俾佢做。佢同佢老公分開咗，我收留佢，俾佢食，俾佢住啊！佢依家竟然咁樣啊！啊！你話呢啲人係咪冇良心至得㗎？你咁佢你點解佢唔住翻你媽媽屋企嘅？點解喺你哋屋企住嘅咁樣？冇家嘅咩？你問翻佢啊！佢好意思啊！佢呢份人啊，係點樣問題啊？上邊個姐姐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，你係邊個啊？小圓姐姐係咁噶，因為我啱啱冇呢段時間冇做嘢啊嘛，然後咧借住喺佢屋企咁樣咯。咁點解你會借住喺佢屋企嘅？因為我冇嘢做，然後我要同我老公分咗嗰時。哦，即係你係結咗婚嘅，你係離咗婚嘅。係啊。啊，咁然之後你就住喺佢哋屋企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啊！嗰陣時啊，我好心收留佢啦，就話俾佢嚟我哋屋企住咯。見到佢咁凄涼，係咪先？老公又唔要佢，我嘛叫佢嚟我哋屋企住。我話食住方面咧，我食咁你就食咁啦，你唔嫌棄就得噶啦。咁你真係蠢嘅喎，你捉隻老鼠入米缸喎。唉，真係引狼入室咯。阿家姐啊，阿家姐，你一個佢係告佢乜嘢啊？我話乜嘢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，姐姐。我問佢家姐啊，依家告佢係告乜嘢啊？佢依家啊，佢係勾埋我老公，連我仔啲手術費都攞走埋啊！你話邊有咁狼心狗肺嘅人先得㗎？即係你依家告佢係攞翻啲錢係咪？係啊，大嗱30萬啊！我要俾我仔做手術㗎。咁呢個阿妹嘅點解攞人錢呢？呢個陳志軍係表現乜嘢？係啊，我都同你講咗啦。阿俊俊嗰啲手術費唔使咁多銀紙㗎。再講啦，呢啲嘢我都有留意到，我亦都有關注到。仲有啊！我唔係有工作嗎？你自己都唔係有工作嗎？呢啲銀紙咪當係幫下你細妹先咯。你俾錢佢先啱啱嚟咗冇幾耐，連住嘅地方都冇。嗱，加上你就知㗎啦。你知佢以前嗰個老公成日家暴佢，你睇佢身上邊度有一塊係好㗎？唔係魚就係青㗎。嗱，我成身都唔係魚就青，你睇得出㗎嘛？係啊，你就睇得夠清楚啊！你知唔知啲銀紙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啲銀紙係個仔嘅救命錢嚟㗎。唔係啊，阿哥哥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佢全身都係冇一忽好㗎，咁慘啊？梗係冇一忽好啦，唔係魚就青，有啲係仲腫咗啊，黑色㗎。咁你都睇得清啊？咁，哎呀，咁好正常啊嘛，係嘛？你係估到啊？睇得出㗎嘛，手手腳腳咁。係啊，你肯定你睇得清楚啦。係啊。清楚晒啊！你睇得清楚，邊個都睇得清楚啊！你知唔知道你係咩身份啊？你知唔知係佢姐夫嚟㗎？你點睇得清楚㗎？我都要關心下佢㗎嘛。點解？點關心啊？我而家只想關心啊！點解你要俾啲30萬俾你個姨仔？咁點講咧？佢要買屋，再講啦。嗱，我老婆個三叔同三嬸，佢哋都同意咗㗎。仲有啊，南伯同你講嘅嚇。咁點講咧？佢點講？佢
佢手啊腳啊嗰啲全部都咁嚴重啊，身上仲有好多傷啊，你知唔知？佢真係好可憐㗎。你當時你都知啦。佢身上嗰啲冇法好嗰啲咧係斷手定斷腳啊？佢係冇勞動能力㗎係咪啊？瘀咗唔會散瘀嘅，消腫唔會消腫嘅。你唔使講埋咁多嘢啦，佢可憐，邊個可憐我啊？其實唔係啊，哥哥，你係咪一早咧就睇到晒，所以你心痛，所以咧你一直咧你隻眼咧都係定格喺佢曾經嗰種傷害身上。咁我係可憐佢嘛，我係心痛啊嘛。邊個見到你點解要心痛咧？我問你。咁見到佢俾佢老公咁樣揼，邊個會唔心痛啊？係嘛？咁都得啊？我就問你啊，所以你係咪唔會散瘀啊？係咪唔會消腫啊？所以你就要同佢消腫係咪？咁唔係佢又同你又同佢消腫，佢又同你消腫係咪？咁係有冇腫啊？咁你有冇腫啊？咁講呢啲真係。咁你有冇腫啊？你有冇腫啊？我前列腺腫咗，你有冇腫啊？咁我睇得出咧，你又腫佢又腫嘅啦。邊個一個男人出聲嘅？你好。係我小圓姐姐，我係三米第一次連上直播間。係，我就想講下我個人嘅睇法咯。我作為一個男嘅嚟講，首先咧，我覺得呢位小姐姐同埋呢個哥哥嚟講，絕對唔係意外。係嘅，姐姐係，我覺得佢見到嘅只係撞正一次嘅啫。之前咧，我覺得都係好多嘅叉叉 O O 之類嘅。我個人覺得嚇會有。我都個人覺得咧，佢哋兩個咧絕對唔係第一次。呢個哥哥點解走咗落去嘅？冇走啊！即係都唔係第一次噶啦，應該好早咧就係有啲曖昧成分噶啦。係，所以我覺得係因為其實我都有妹啊，或者有大嫂啊，係咪先都有異性嘅親人？你會唔會心痛你嘅大嫂啊？因為其實係心痛，我覺得唔會話咩心痛咯。因為如果佢真係有困難，你攞實際上物質上，但係精神安慰你得，但係身體上嘅接觸係完全唔得嘅。你話物質上支持下佢，係意思下得，但係咧前提下你要經過自己嘅家人嘅同意。唔係嘅話，呢啲嘅話係亂晒籠啊！其實咁樣嘅話再加上你點解要轉咁多錢俾人哋咧？你吉咗一吉就俾3萬俾人哋，係咪先？我呢個哥哥好嘢，金佢。好似真係意外咧！你哋啊，其實你好牽強啊，講呢啲嘢。我係男嘅，我都撐唔到你啊，哥哥。因為你老婆而家大緊肚，你可以出邊講嘅唔好聽，你出邊花幾錢？真係一個意外咧！我同你講啊，嗰日怪得冇㗎。嗰日啊，阿曉芬點講咧？佢着咗曉芬件衫。你不如引用下龍哥嗰段名言啦。你講埋嗰個哥哥着乜鬼衫啊？你講啊！佢着咗我老婆件衫，咁我喺後面見到咪以為佢咁我咪插咗入去，咁你就咁咯。我同你講，就係一次，真係一次。我老實實同你講，我唔加人嘅，就係一次，就係一次。你都多夠餘嘅，你老婆都要出差啦，你唔知道你老婆出差嘅咩？你以為酒大家男嘅冇飲過酒咩？你呢個都當人哋傻懵懵嘅。我覺得你老婆真係，哎喲，真係已經好俾面你啦，哥哥。都係啊，我咪以為唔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嘅。作為男個，你可以出邊偶爾食下其他山珍海味但係咧，你咁樣做，一係違背咗呢個人性啊！已經講。你係違背咗，你係有意為之啊，哥哥，真係㗎。我翻咗嚟嘛，我落咗先啦嚇。咁耐冇見我老婆，佢翻咗嚟，我以為我老婆翻咗嚟，咁佢着咗件衫，咁有咁似。唔係啦，我同你講，你呢個咧係藉口嚟嘅啫，靈兒好心，你講佢兩句啦。我話你不如引用阿龍哥嗰個名言好過啦，呢個咩名言啊？咩名言啊？犯咗天下男人想犯嘅錯咯。其實講真嘅，你係邊度都你自己又衰格嘅。我哋之前有個男嘅就係咁樣嚇，佢連咗上嚟就係話，我都唔知點好，唔知你哋聽過打一，我都唔知點好。我一見佢咧喺我屋企咧拖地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靈兒，你講，你等等先嚇。阿蟲蟲飛，你唔知有冇聽過？我一見到佢喺我嗰度拖地咧，佢彈下咧，我就隻手咧就忍唔住啦。然之後咧就咁樣去咁樣啦。然之後就乜嘢？有冇聽過嘅打個一咧？咁我確實以為我老婆翻咗嚟啊嘛，聽過㗎咪？嗰個哥哥其實我真係唔知佢邊個嚟嘅，佢問我點好啊。總之咧就嗰兩聽過佢未？陳志軍啊，你唔使搞呢個對頭係咪？小娟姐姐，你話一次意外就會有咗嘅咩？你問下大家信唔信啊？咁呢個你要問下本色哥喎。嗱，依家呢個家姐咧起訴就攞翻啲錢嘅啫，因為有人救個仔條命，人哋已經係好仁義噶啦。你兩個咁樣嘅叉叉 O O 嗰啲人真係渣得不如真係。我想問佢啊，佢個機頭幾多匹馬嚟㗎？一撻就住嘅咩？
哇，你都好經典喎！咁真係一次佢中咗都冇辦法㗎。你自己個老婆個樣都唔同，頭髮都唔同㗎，而且你冇過情人，一撻就着火。啲味都唔同㗎。咁你着咗件衫唔怪得我㗎嘛，係咪先？